酸甜醒胃，甜辣青檸涼拌雞腳，爽脆入味。雞腳首先要洗乾淨，剪咗啲腳甲，然後凍水落鑊。開火，呢個時候放入香葉、八角、薑同埋蔥段，放圈米酒去腥。撈勻佢，吸蓋煮滾佢。水滾之後要去咗啲浮沫佢。水滾之後再煲多5到10分鐘，如果唔係雞腳會好韌㗎。雞腳都煲腍啦，我哋將佢潷起。然後攞飲用水沖洗，先幫佢降溫，浸佢一陣。呢個時候我哋準備冰水，準備大量嘅冰塊。加入飲用水，然後再將降完溫嘅雞腳再放落去，咁樣浸過冰水嘅雞腳會 Q Q 彈彈，好好味㗎。呢個時候準備我哋嘅配料啦。我今日準備咗2個大檸檬、15個青檸、半個洋葱。先將檸檬切塊。青檸對半切開，呢度嘅關鍵就係將所有檸檬同青檸嘅核去咗佢。如果唔係嘅話，醃出嚟嘅雞腳會發苦嘅。準備好我哋調嘅醬汁，將之前準備好嘅全部都放埋一齊。如果
食得辣嘅話，可以放幾粒小米辣。呢個時候俾幾圈生抽，多啲都冇所謂嘅。1羹白醋，1羹鹽，3羹糖，1羹老抽上色。好食嘅關鍵就係呢一支甜辣醬啦。我呢度2斤雞腳，基本上成支要倒晒落去，佢酸酸甜甜辣辣，同雞腳嘅味係好夾嘅。最後加入大量嘅蒜蓉，再一齊撈勻佢。呢個時候可以自己先試下味，睇下個味係咪你中意嘅。試啱味之後呢，將頭先冰鎮嘅雞腳一齊放入去，盡量撈勻佢，令每一隻雞腳都浸喺啲醬汁入邊。套上保鮮袋，放喺冰箱度冰佢1晚。第2日拎出嚟，啲雞腳已經吸晒所有果香同埋甜辣醬嘅香味，真係又彈牙又入味。分享俾大家，希望你哋鍾意啊！記得幫我點讚、訂閱、share俾朋友。